係我 Nelson 係嘛，Eason啊，繼續咧沿住深圳地鐵睇筍盤啊！呢個係7號線嘅筍崗站啊，其實就喺呢個地鐵站加埋17號線嘅一個雙地鐵上蓋嘅物業啊。深圳羅湖一個新中心筍崗啊，雙地鐵上蓋咁啊，現樓嚟㗎啦，見到啦，150萬可以攞低套兩房，唔使200萬攞低一套3房，係啦，2個洗手間添，係啦。包埋裝修啦，大家唔使驚啦。咁啊睇樓之前咧，睇睇周邊配套先，好唔好？跟住我哋鏡頭一齊望望，呢個就華潤打造嘅一個咧萬象食家。咁啊，華潤嘅萬象城啊，萬象匯相信大家都有行過啦。咁啊，萬象食家咧係華潤旗下一個新嘅一個品牌，見到啦。坐喺呢個咧就係大部分一個開放式嘅一個街區啊，有一個廣場啦，噴泉廣場，一個開放式嘅步行嘅一個街區。咁啊，沿途咧兩邊咧做晒一個美食街嘅。嗱，咁啊基本上外街內街咧，呢啲就全部都係啲輕餐飲為主啦。係各式各樣嘅餐都有啦。嗱，好似一啲雞煲啦、火鍋啦，啊或者我自己經常都有過嚟食嘅呢個啊三鮮過海啊海鮮火鍋雜社，即係而家好興嗰啲咧自助火鍋咧。咁啊呢間啊都係推薦俾大家嘅，價錢都好平啊，質素都OK 嘅，過得去啊。咁另外頭先講啦，啊西班牙炭火料理啦。一啲羊肉串啦全部都係一啲比較咧就係國內或者係深圳呢一個比較咧就係少有嘅品牌啊，同周邊平時我哋見開啲商場嘅品牌咧有少少區別嘅。呢個萬象食家咧最大優勢就係話佢好多餐飲一啲嘅手店落戶咗喺呢一度，係啦。同埋咧，佢呢一邊咧係100%咧已經係招商完畢㗎啦，係冇錯啦。咁啊都開咗好幾年㗎啦。咁其實我相信好多香港朋友仔咧應該咧北上消費都有過嚟邊，因為其實呢度過嚟咧好方便啊，的過嚟咧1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嚟到呢度啦。除咗呢個萬象食家，其實成個筍崗咧有好多啦，寶能嘅環球匯啦，亦都有嗰個哈佬廣場啦、酒吧街等等，亦都有啲藝展中心等等嘅。咁啊，其實好多嘢可以行㗎啊。咁啊嚟到嗱呢個經過呢條街區之後咧，咁其實見到呢度亦都有個中庭一個廣場啊。咁後邊咧就會係一個咧就集中式嘅一個商業。咁其實基本上呢個商場同其他商場最大嘅分別就係話咧，其他商場嘅餐飲比例可能去到5成、6成或者係7成，呢個商場咧嘅餐飲比例咧去到9成以上啊！基本上咧10間鋪頭全部都係食為先，都係餐飲㗎啦。咁我哋咧都可以入去望望啦。包括我哋香港人中意啊飲茶1盅2件啊，呢個都有好多選擇㗎。啊，好似有個陶陶居啦，咁啊大家都知道㗎啦。陶陶居咧飲茶咧一流啊！呢度宜家家私都有啊，係啦，咁我睇到咁啊啲湘菜啦、泰菜等等，見到嗱成個商場嗰個設計咧非常之新穎同埋好有特色㗎，亦都係做咗好多啲咩架空嘅地方啦嚇。咁啊同傳統嘅商場咧個密封式嘅盒子咧又會好大一個唔同同埋分別嘅，係啦。咁啊呢邊都有少量一啲咁嘅零售啊、精品一啲咁嘅商業，但其實基本上啦，大部分咧都係咧餐飲為主嘅啫嚇，餐飲為主嘅，有周大福啦、有 LEGO 啦等等嘅，華為啲都有啊。OK， 好。咁我哋不如咧我哋就唔上去睇啦，咁我哋不如咧就係落去兜兜好冇？好，落到 B2啊，香港朋友仔最中意嘅盒馬先生啊，咁啊面積好大嘅呢個啊，咁啊同埋咧好大面積嗰個就餐區啦，咁盒馬大家知道啦，你只要選購咗咧深水嘅一個海產嘅話咧，呢邊可以咧幫你加工㗎，即場咧喺度享用都 OK 嘅。嗱呢度大話咧都坐到咧就60-70個人都冇問題㗎。好嗱，睇下啲價錢啦，咁啊皇帝蟹啦嚇。龍蝦啦、波頓啦、波龍啦，呢度都有嘅。咁啲蝦蟹都係幾百蚊隻嘅啫，細隻嗰啲就可能399，大隻咧就899、999都有嘅。係魚啊29蚊一條添啊，係啦。咁啊，基本上咧全部都係明碼實價㗎啦。係咁啊，其實最方便就係咩咧？可以即場買完之後咧即場食埋，係啦。皮蝦99蚊2斤啊，2斤係啦。我睇下呢邊啦嚇。依家就當造嘅大閘蟹呢邊咧就係大概就係2.3兩到2.7兩一隻啊，咁啊29.9嘅啫，係啦，咁啊99蚊有4隻㗎嚇。咁呢邊都係㗎啦嚇，免費元氣蒸啊，大家唔使擔心啦，唔使俾錢㗎，1蚊都唔使㗎，買完之後即場幫你蒸埋嘅。咁啊當然逐隻買會已經好平啦，如果買多幾隻嘅話咧，個價錢咧會更加抵啲嘅，係啦，更加抵啲嘅。好。咁你仲有其他熟食啦嚇，蒸呢啲青口啊、帶子啊嚇，一個鮑魚啊、俾你啊、蠔啊等等啊，呢個蝦都有㗎，全部啊都可以啊。即係心急朋友仔咧，直場呢度咧就等都唔使等㗎啦嚇。咁我哋再出去邊行邊講啦嘛嚇。
咁啊，重點頭先講過啦，好多朋友仔嚟即係深圳嘅盒馬咧，好多時都係咧買啲海鮮由即場加工，因為比你街邊食嗰啲即係海鮮街啊或者海鮮餐嗰啲咧會平好多㗎。真係一個街市價，即批發價。同埋咧，即係如果你話要生活咧，即係你話我唔想行嗰啲街市濕滴滴，咁啊基本上咧落到樓下，咁啊有一個咁大嘅盒馬先生，即係買肉、買海鮮、買菜，日常生活上嘅嘢，零食咩都有齊晒。雖然咧而家內地講真啦，你所有嘢咧都可以即係外賣啦、美團外賣啦，你日用品都可以㗎。而且係一個咧就係叫閃送啊！買完之後咧唔使等3日2日1日嘅，係半個鐘頭咧就送到你屋企門口。係啊，冇錯。咁啊包括咧藥物咧其實都可以。咁啊酒水方面咧，我自己經常都有啊。突然間有時咧屋企頸渴啊，想有啲靈感嘅時候咧，歪馬送酒真係咧30分鐘就送到你屋企門口，係咪？而家價錢咧可能比你去超市買仲平。不過嚟到超市嘅話咧，就現場嗰個即係氛圍感就摸得到、睇得到啦，係啦。咁啊都好多啲咁嘅其他各類蔬菜啦、新鮮蔬菜啦、一啲奶類嘅製品啦嚇。咁咧好多朋友仔都會上嚟咧內地買啲酸奶，因為酸奶嚟講香港同深圳價錢咧真係差咗一倍啊！我自己都有，我都有買嘅，即係俾小朋友去即係飲嘅。係啦，話全部鮮榨果汁啊，都係即場榨㗎啦，9個9嘅啫嚇。生果如果懶得切、懶得批皮嘅話，全部都幫你批好晒、整好晒㗎啦嚇。咁啊買花嘅又有，內地都係㗎啦，買花啊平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啲花，真係好平嘅。啱啱嗰次我阿媽生日買扎花咁大隻，講緊都係幾十蚊嘅啫。香港可能咧真係幾嚿10倍價錢，係10倍價錢係。咁啊，盒馬先生，咁啊當然係要入會啦，200幾蚊年費啦。咁啊佢咧都有啲係烘焙嘅，即係麵包啦，即係都有嘅。咁啊基本上行到落嚟即係 B 層咧，咁啊都係啲食嘢啊，即係話買啲零食啊，即係食啲麵食啊、茶餐廳啊為主。因為頭先我哋喺地面啊嘛，地面嗰層啦，入咗一個集中式嘅商場啦，全部都係大型一啲主題餐飲啦、連鎖餐飲啦。咁我去到 B1嘅話咧，其實都係小食街、美食街。咁啊 B2都係一樣嘅，都係小食街加美食街，再加埋盒馬先生，同埋我哋香港人最關注嘅地鐵站啊！呢個就係呢個7號線筍崗站一個 A 出口啊！咁啊嚟緊其實除咗7號線之後咧，仲有呢個咧17號線嘅，咁17號線嘅。咁啊屆時咧應該係28年通嘅話咧，4個站咧可以連羅湖口岸咧，直接咧就嚟到我哋呢個筍崗呢個位置嘅。亦都係今日介紹呢個樓盤啦，中信城開信榮匯呢個樓盤嘅樓下係啦。咁我哋都可以咧上埋呢個扶梯啦，同大家望一望啊！咁啊，萬象食家同我哋地鐵站係完全零縫啊，無縫連接，係啦，一落去就穿過地鐵站，上翻去咧就係我哋今日咧介紹嘅樓盤啦。係啦，嗱呢個咧就係 A 出口啊，咁啊我哋地鐵站咧就唔怕蝕啦。咁我哋咧其實穿過呢個地鐵站嘅話咧，咁我哋咧去到咧D 出口嗰邊，係啦，就係我哋今日介紹呢個中信係啦，信榮匯係啦，而且個價錢咧非常之吸引，講緊咧150萬買2房，唔使200萬買3房，帶埋精裝，冇錯係嘛？係啦，咁啊我哋環宇新盤咧都有嘢送俾大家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去睇啦，好嘛 ？OK，好 ，Let's go。好啦，嗱，Eason睇下呢個咧，整個羅湖唯一在售啊4.5米高一個咧就公寓產品見到啦，唔係3.6米。唔係3.2米，足足係4.5米㗎。咁啊，見到我同 Eason咧大概1.7米嘅高度啊。中間咧呢度就好多個活動嘅空間啊，絕對唔使驚咧，就係碰到頭啊。OK，好，咁我哋由頭開始睇翻啦。成個單位其實咧唔係好大啫，36平米啊。咁我哋嘅入戶門啦、門鎖啦，做咗俾大家㗎。咁另外呢邊咧都會有一個鞋櫃嘅位置嘅嚇，同樣嘅，大家唔使擔心呢啲咧，全部都係咧提前咧做好咗俾大家嘅。咁包括我隔離呢個咧就小而精一個咧開放式嘅廚房啦，我哋叫 pantry 又好 open kitchen 都好啦。咁啊上下2排嘅一個簡單嘅櫥櫃台面啦，我哋嘅3件套啊7號煙機，我呢個電磁爐同埋呢個咧有個洗衣機啊，冇錯。咁啊都係呢個國內嘅牌子嘅美的嘅係啦。咁啊星盤啦，我哋嘅龍頭啦，用翻我哋國內一個咧就係佐木9木呢個牌子啊。OK，咁啊對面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嚟嘅，係啦。咁啊，洗手位置嚟講，大家基本上咧係一眼睇晒，知道最大問題係乜嘢咧？就係呢個咧一個係唔係名廁啦，係嘛？同埋咧佢冇一個咧就係淋浴一個位置嘅，即係冇一個企缸嘅位置嘅。咁所以咧佢就未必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效果。咁大家現場見到啲嘢咧都可以包咗噶啦。咁啊，可能嘅熱水爐啦，我哋嘅馬桶啦，同埋啲咁嘅星盤啦，一個咁嘅
鏡啦嚇，咁啊呢個防霧鏡啦都有嘅，花灑都有嘅。咁但係最大問題咧就做唔到乾濕分離嘅效果啫。咁後期都有一個玻璃嘅推拉門嘅。OK， 好，入翻去睇下。出翻嚟咁啊，預留翻啦，即係下邊樓梯位置咧會有個即係單門雪櫃嘅位置啦，同埋呢度咧都有啲咧儲物嘅空間嘅。係啦，冇錯。係啦。咁啊都幫大家做晒㗎啦，係啦。做晒㗎啦。即係非常之慳位㗎嚇。OK。因為始終嗰個咧單位面積裏邊咧唔係太大，點講36平米嘅啫。嗱，咁但係咧中間佢都可以做翻一個叫客廳嘅一個即係一個飯廳嘅空間啊。咁呢度咧都可以做到一個4人用餐嘅一個就餐廳位嘅，係啦。咁另外咧加上咧樓底非常之高啦，係咪？唔會係好壓抑，係啦。咁啊，再轉過嚟嘅話，就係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啊，大家可以感受到開間嚟講咧，大概就係呢個咧，我頭先數咗，大概3.4米一個開間啦。由呢度去到嗰度係3.4米，因為只不過佢哋個 sofa 咧做得比較厚身少少嘅啫。咁我覺得建議咧買翻張薄身少嘅 sofa，令到嗰個開間咧會更加闊少少。同埋咧，咁啊更加咧，即係同個電視咧有距離嘅，即係會係舒服啲，即係唔使話咁近去睇。因為平時咧，如果呢一隻戶型咧，有啲電視會係掛喺樓梯嗰度位置，係啦，會比較太近啦，係啦。係啦，同埋見到啦，就算我哋去翻 even 去翻呢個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啦，樓底都係好高啊，保證翻有一個2.1米以上嘅高度嘅。咁啊，可以睇睇我哋一個朝向啊，一個接近全開同埋一個全落地一個玻璃窗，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嘅。咁呢邊朝向咧就望翻我哋嗰個咧就係東面啦。見到東面咧望翻我哋洪湖啊、洪湖公園啊、彩虹橋啊等等。咁樓下咧雙地鐵嘅7號線同埋17號線嘅地鐵站咧，都喺我哋呢個中信信榮匯嗰度。下邊就有車㗎啦嚇，咁啊對面都係啲比較老式少少一啲咁嘅農民房啦嚇，咁但係咧勝在嚟講景觀咧就冇受到遮擋嘅，啊朝向係向東啊，非常之唔錯一個朝向嚟嘅，啊打翻開窗嘅話咧都可以做到一個咧就係通風嘅一個效果係啦，好啦嗱咁啊睇完下邊我哋嘅廚房啦、廁所啦、我哋嘅一個餐廳啦、客廳位置同埋一個朝向啦、景觀啦，我哋上去咧就2樓望一望啊，嗰2間房間啦嘛。咁啊，隔層啦同埋樓梯咧都係提前幫大家咧做好咗㗎，大家就唔使擔心啊。其實2間房嘅面積都 OK 嘅，眼見佢嘅裝修咧就係咁樣交樓俾你㗎啦。好啦，嗱咁上到2樓呢個位置啦，見到啊，呢度擺咗張5尺嘅大床嘅，1.5米嘅大床嚟嘅。咁啊呢邊咧做咗一個大概係2米咁闊嘅一個衣櫃位置啦。咁當然你話想容量多啲嘅話咧，可以做出少少都 OK 嘅。咁因為呢邊咧其實唔需要行路都冇問題嘅，可以做出少少，咁令到個收納嘅空間咧會加大啲，係啦。咁啊同埋咧可以感受到啊，樓底嘅高度都係非常之充裕嘅嚇，絕對唔會頂頭嘅。除非你係即係姚明啊，係啊嗰啲咁嘅高度嘅啫嚇。正常亞洲身高嘅男士女士都冇問題嘅嚇。咁啊中間都係做翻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設計嘅。咁另外你去埋咧嗰邊望一望另一間房間係啦。咁啊樓梯都係闊度係適中嘅，同埋佢個樓梯級每一級嘅位置咧，都係按翻我哋即係亞洲人嗰個身高去處理。咁啊呢個就係咁啊冇1.5米床㗎啦，咁啊講緊都係1.2米度啫，係啦，咁啊都係雙人床嚟嘅。咁啊因為呢個咧就一定係做小朋友房㗎啦。咁啊到其時你話擺衣櫃咧，就可能你要做個簡單嘅一個衣架啦，活動式嘅衣架啦，係啊。冇問題，咁又呢邊可能做，或者喺呢邊做一啲掛衫區啦，咁樣咯，係啊。咁就呢邊都係㗎啦，同頭先嗰個朝向都一樣嘅，向翻東面嘅一個朝向嚟嘅。好啦，嗱呢個36平米，4.5米高啊，叫做我哋2房2廳嘅一個單位咧，咁就睇完啦。朝向非常之唔錯啦，向翻東面啦，望翻我哋一個羅湖一個就係洪湖啦，洪湖公園嘅片區啦，叫做 City View 啦嚇。咁就而家賣緊咧，都價錢咧，我知道咧都有啲優惠係嘛？而家幾錢？而家最平呢啲單位啦，咁啊另外一個座向係啦，即係望翻去寫字樓嗰邊咧，咁啊講緊咧最平係講緊150萬，咁啊就可以買到呢一個單位㗎啦。係啊，咁如果你話要望呢一個洪湖公園嘅景觀咧，咁啊基本上咧就要貴啲，係啦，咁啊165萬，係啦，就起步咯，係啦。即係大概都150到165啦，睇翻個朝向啦，西邊咧會平啲嘅，咁啊東面嘅話咧就可能大概就貴翻少少，係啦。咁啊呢個就係36平米2房嘅一個單位，咁我知道其實仲有一隻咧大少少嘅40平米，咁啊 Eason 都好多客買咗嗰隻，即係嗰隻多咗7平米咧。做多1間房，再加個廁所，就有3房2廳2衛嘅單位。咁啊，嗰個買幾多錢啊？嗰
嗰個嘅話咧，就依家講緊要200萬起步㗎啦，係啦，咁到期時，因為佢都未整好啊，咁亦都轉頭咧可以同佢睇一睇。即係佢有個毛坯嘅個毛坯係啦，咁啊話翻俾你聽，大概依佢啲房嘅位置喺邊度啊，啲廁所嘅位置喺邊度，可以去睇一睇嘅。係啦，不過講緊頭先講啦，即係總價200萬都唔使喺羅湖一個即係筍崗呢個嘅核心嘅位置咧，買到3房2廳2衛，我諗即係你聽完都覺得不可思議係嘛？所以嗰個客當時一睇就基本上就搏咗取啦，就揀開係啊。即係基本上你話要羅湖市中心啦，咁啊你又要講緊係即係2房或者3房咧，即係200萬內啦，可以選擇到嘅，基本上係唔多選擇嘅，係啦，即係可能買到嘅話，可能係偏遠好多咯，係啦。咁啊，好多人都講話喂公寓喎，係啊冇錯啊，係公寓啊。咁如果相對周邊嘅住宅都唔會係咁嘅價錢買俾你。即係大家都可以上網 check 下，即係喺筍崗呢個地方啊，雙地鐵7號、17號地鐵線，隔離就係呢個華潤打造嘅萬象食家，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大型嘅餐飲街。喺呢度買間3房2廳2衛嘅住宅。要幾多錢啊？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公寓又係幾多錢？其實你自己可以憑你自己良心去做一個比較嘅，凡事都係有得有失嘅，係啦，總有好處之餘咧，亦都會帶翻啲壞處。咁啊，即係我哋啦，經我哋華潤筍盤買咧，咁我哋都係送翻咧啲家電大禮包或者係管理費嘅，詳情咧揾我 Eason。咁啊，對呢個盤有興趣咧，記得聯絡我 Eason 睇樓啊，98889272啊。係啦，咁我哋去睇埋嗰個毛坯嘅單位啦。OK， 好啊，佢一個43平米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單位，望一望。OK， 好啦，頭先經驗大家啦，睇埋呢個43平米做到3房2廳2衛單位。嗱，見到同樣面積唔係好大，但因為樓底咧係足足有4.5米咁高㗎，所以咧係可以足咧係間到2層正常樓層去使用嘅。咁啊都係啦，入戶門啦、門鎖啦。咁啊呢個位置咧就作為一個開放式廚房嘅位置，可以做到一個咧 L 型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因為見到啦啲管道咧就喺呢一邊嘅嚇。咁啊抽油煙機啊啲咧煮食爐啊或者係洗碗碟機啊都可以擺喺呢邊嘅，係啦。咁啊上邊就係一間房，係啦，上邊就可以做到一間房間嘅。咁啊去翻呢邊嘅話咧，就會我哋頭先可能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4人餐台擺翻呢邊啦。咁啊再轉過嚟嘅話咧，我哋嘅梳化位置咧可以擺呢個位置啦。咁呢度都有足夠嘅落地窗啦。咁啊另外嘅話咧，我哋會喺呢一邊咧做翻嗰個電視嘅一個背景牆啦。咁呢埲牆嘅後邊呢度咧，等於咧就係一間房間㗎啦。咁而且呢間房間嘅面積大家可想而知咧，一啲都唔細㗎。咁啊非常之闊落嘅。可以同埋咧米5床都冇問題嘅。佢左右咧都係一間房，即係每間房咧都係有窗嘅。係啦。咁啊非常之 OK 嘅。係啦。咁啊呢度見到都係有個接近落地嘅窗啦，同埋可以睇翻啦。嗱。我哋呢度咧就會做條樓梯上翻去上面㗎，做樓梯上翻去上面嘅。咁你見到我哋一個廁所，嗱而家廁所雖然佢冇通電啦，咁但係你記得廁所其實咧，廁所樓底都係4.5米，係咩意思咧？即係你將個廁所係可以一湯為2，下邊一個廁所，上面一個廁所，而且呢個廁所嘅面積咧係可以做到咧乾濕分離嘅效果。你見到嗱係非常之闊落，不過真係都闊落咗好多嘅，基本上可以做翻個乾濕分離嘅效果咁樣嘅。咁啊夜晚咧真係需要係去廁所朋友啫，都唔使話騰上騰落咧就咁麻煩㗎啦。亦都咁同你講，發展商咧係帶埋裝修俾你嘅，咁個廁所咧做好埋2個俾你嘅，咁基本上啦，你就係買啲床啊、少少家電啊，即係都唔需要㗎啦。你經我哋買，我哋送翻俾你，Eason送埋俾大家。係啦，咁啊基本上啦，佢因為依家未整好，咁啊所以咧。我哋有個 VR 到期時咧都可以即係分享。我哋嘗試將個 VR 放埋喺個視頻裏邊咧，大家多一個即係想像嘅空間啦，或者需要嘅話咧都可以聯絡翻我哋嘅同事啦，直接可以即係俾個 VR 你去。冇錯，俾個連結你。係啦。點解可以43平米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啊 ？OK， 咁啊頭先價錢都講咗啦，正常應該要賣到咧200幾萬㗎，但係而家有個特價啦，係嘛？即係應該係200萬樓下可以。200萬樓下啦，即係到期時你去現場嘅話，就幫你去爭取翻嘅優惠啦，係啦，即係你始終齋問。即係發展商見唔到你嘅誠意，係啦，咁啊，即係佢呢個都可以補充一下啦，即係我哋同中信都合作咗有一段時間啦，咁啊成交嘅套數咧，令到我哋係有能力同發展商幫你揮一個咧最低嘅價錢嘅。咁啊中信嘅實力大家都應該知道㗎啦，我哋以前喺福田區啊，阿毛主席嗰個畫前面就有中信城市廣場啦，全中國即係全深圳第一間 shopping mall 啦、西武啦、深圳嘅第一間 Starbucks 啦，全部都喺嗰度啊，所以中信實力咧毋庸置疑，大家唔使擔心。加上嗰啲位置咧。
都係喺筍崗，我哋成個新羅湖一個核心位置，筍崗樓下雙地鐵7號加14號隔離華潤打造嘅萬潤食家 shopping mall， 基本上我覺得都配套都非常之齊全啦。係。至於衣食住行咧，呢邊就非常之旺㗎啦，有萬象食家，有寶能，即係基本上呢啲大型嘅配套咧，全部齊晒，唔需要話即係特登坐幾個地鐵站去其他地方。係啦，冇錯。頭先仲講咗一樣嘢，除咗有地鐵啦咁啊或者滴滴嗰啲都好方便啦，其實仲有喺度羅湖口岸咧，商業城隔離有個咧巴士站，嗰度咧有個無人駕駛嘅智能巴士，嗱你可以咧透過官方嘅小程序預約直接喺嗰度咧搭呢個無人嘅巴士嚟到呢個萬象食家嘅，咁落車嘅話對面就呢個中信城開一個單位啦、公寓啦，係嘛？咁啊，最後感興趣嘅朋友記得揾我 Eason 睇樓啦。咁啊，我 Eason 咧都會送翻你咧家電大禮包或者係管理費嘅。咁啊，我電話係98889272啊。咁啊，各大嘅深圳口岸咧接送大家嘅。係啦，咁如果仲想我同阿 Eason 咧去拍咩深圳嘅唔同區域或者係邊啲樓盤嘅話咧，咁都可以咧一齊留言咁我哋盡快幫大家去現場實地拍攝，好嘛？咁如果未訂閱我哋華訊，記得訂閱翻為信，撳埋個鐘仔，咁下晝7點我第一時間通知大家。OK，今日嘅分享暫告段落，下週見，好，拜拜。